今日咧會講即係《使徒行傳》27章啊，咁啊當然如果大家方便有聖經咧，你可以即係翻去27章，因為我哋今日讀呢段片段咧，就其實好即係只係一段片段啦，時間關係。如果我都諗過咧，不如讀完27章佢啊，起碼都淨係講一半時間夠啊，讀完都差唔多2個字，我相信啊，好長啊，個古仔好長啊。咁但係咧，即係帶出嘅意思咧，我相信同大家都好有關係嘅。點解咧？其實就好似今日阿 Danny 帶我哋唱嗰首啊平安咯，嗬？幾時先有平安啊？幾時先要更加需要平安啊？梗係咧，即係風浪嗰陣時啊，嗬！即係人生咧最多困難啊，最多難阻啊，又高又低，拋到你飛來飛去嗰陣時咧，最緊要平安。人生嘅風浪咧，相信即係比起今日保羅嘅嗰啲經文咧，更加複雜。我相信啊，就算基督徒咧都唔能夠免於災禍，大家都知道嚇。我知道咧，即係有啲弟兄姊妹都開始去參加遊輪咯，好正啊！坐完飛機咁啊，揸完車咁係時候都要坐下遊輪咯。咁如果你睇完27章，你仲敢唔敢坐遊輪啊？哇驚啊！哇而家我隻船係咁啊，都唔知點算啊！拋到咁啊，又話幾乎冇命啊！呢樣嗰樣啊，不過唔係喎。其實我調翻轉睇，可能睇完咧，你更加有信心喎。點解咧？即使咁困難係咪？即使嗰隻船去到嗰啲地方又咁樣又咁樣咁樣，咦？原來神嘅保守嘅平安係喺度喎。所以聖經中咧，其實好多有啲唔同嘅經文咧，都講過關於風浪啊、風暴啊嗰啲啊。咁當然成個古仔最熟悉咧，如果你諗翻起，一諗咪諗到有一個先知，係咪啊？佢都係風浪之中，係咪啊？嗰個仲慘啊，俾人拋落海係咪啊？啊當然係佢自願嘅都係啊，最後就俾隻吞拿魚食咗係咪啊？咁即原來聖經唔係一次嘅喎，係咪啊？好多呢啲人生嘅風浪啊，係嘛？就約伯記都係嘛。雖然佢唔係浪啊，喺風暴之中咧，神喺旋風中顯現俾阿約伯睇。咁當然最經典嘅古仔啊，如果你睇聖經嘅，當然係耶穌啦，嗬嚇。佢咧就講完到攰到瞓咗喺隻船度啊，瞓覺。哇！啲風浪嚇到啲門徒咧死下死下，要嗌醒佢嘛。跟住耶穌一句説話平靜咗風浪。啊，人生嘅風浪咧都好似耶穌可能靠神嘅話語咧去平靜。所以有時我今日即係預備呢邊。講道嗰陣時都係講緊咩風波裏嘅門徒，其實唔關乎係有冇風暴啊！即係話俾你聽，人生嘅風暴係一定有，一定有。反而要關注嘅就係喺風暴之中，我哋係邊個咧？頭先你讀嘅經文係咁已經立下到有唔同嘅人物啊，可能係個水手啊，我已經好熟悉水性啊，水手。但係你知個水手，如果睇略一陣，我哋會 go through 多少少。其實個水手佢都想自己逃命啊，係咪啊？知道危險啊，自己走路。咁究竟我係邊個咧？如果我哋係基督徒，我哋係保羅嗰陣時，我哋有冇啲嘢倚靠咧？所以關鍵咧，其實唔係我哋遇到人生啊，或者真係有機會搭船遇到咩風暴，而係喺風暴之中咧，我哋係一個咩嘅人咧？喺今日咧讀嘅呢段經文咧，其實喺考古學上咧好出名嘅，原來啊，因為好少咧喺當時嘅記載咧，好少咁仔細去記載一場船難，我哋叫做嚇，即係喺風暴之中咧，哇寫得咁詳細，去到邊度做啲乜嘢，寫得好 detail 啊！咁但係即係雖然即係頭先我講啦，今日我哋唔能夠讀晒27章啦。咁你或者會問一個問題：點解會寫得咁仔細嘅咧？我哋知道《使徒行傳》係路加醫生寫，佢點解要寫得咁仔細嘅？好似寫遊記一樣，連哇當時佢哋諗啲乜嘢啊，做啲乜嘢啊，拋啲麥子落海啊，就開頭又抌去到邊？點解要寫得咁仔細？咁當然毫無疑問啦嚇，寫得咁仔細，記錄得咁好嘅路加醫生一定係喺嗰隻船裏邊276個人嘅其中一個人，係咪？咁啊，所以如果即係大家都想知啊，嗬，即係去完旅行翻嚟，如果有咁嘅經歷啊，哇！你都即刻講見證，去分享俾你嘅家人啊、朋友聽啦，係咪啊？我相信對於大家喺船上邊嘅人嚟講咧，嗰個經歷咧都係好難忘，甚至可以成為即係一生嘅回憶。我哋咧睇頭先嗰段經文咧，去到我哋讀嗰段咧，即係可能我唔知之前，如果你有聽《使徒行傳》咧，大約你會知道少少。咁
咁如果唔知咧，我或者將少少嘅背景都講下俾大家聽。其實上一次咧，我就即係喺27章之前講26章嗰陣時咧，其實呢個經歷咧都係保羅根本就唔需要搭船嘅，唔需要有呢個苦難嘅嚇。咁但係就係因為咧，其實佢見完呢個菲斯都巡撫同埋亞基帕王之後咧，佢堅持做咩啊？佢堅持要上訴到去凱撒，咁啊去到羅馬嘅地方，我要見皇帝，我要去上訴。咁所以上一次我嘅講道就係講到喺度辯論嘅期間，佢哋以為阿保羅咩啊癲狂啊嘛，話你黐線嘅嚇，咁犀利。咁但係最後其實查完、傾完、講完，佢都查唔到佢啲有咩罪。照計咧就可以釋放，但係就因為保羅咧堅持我要去上訴到去凱撒，所以咧今次咧就揾啲百夫長帶埋佢，你要去嘛係咪啊？押解佢去。咁其實睇個過程又唔係好押解嘅，即係我以為係嗰啲現代嗰啲又鎖晒手扣啊，行唔喐嗰啲咁，其實都幾 free 嘅好似嚇。咁所以咧嚟到第27章開始咧就係咁講，就係咧由呢個譬如定了罪咧，定了規了定咧，要去呢個意大利嗰陣時咧，就將保羅同埋其他嘅囚犯啊，咁啊，雖然我相信路加醫生個角色咧就唔係囚犯，咁不過都幾得意喎，原來可以一齊搭船咁啊！以前啊，唔知使唔使俾錢咧嚇？咁一齊可以搭隻船，咁啊有個百夫長叫阿游流，咁啊帶住佢咧就起程去意大利羅馬呢個地方。件事咧就係咁樣開始。不過整個27章咧，如果即係大家睇嗰陣時咧，我避免即係大家有少少概念啦嚇。其實咧啲圖咧就少少蒙啊，唔好意思。咁咧其實大致上咧嗰條路線就係咁樣嘅，由凱撒利亞開始就去到羅馬係終點。咁咧個終點係咁多啦，但係我哋今日定係27章咧就唔去到終點喎。27章咧就去到馬耳他嗰個地方嘅，喺最右手邊嗰個小島馬耳他。咁大家有少少概念啦嚇。喺呢幅圖裏邊咧，其實咧喺成個27章咧，大致上有分開咗3個部分啊嚇。咁啊，雖然今日唔係查經啦，咁我大致上大家有少少概念咧，你會知道究竟個經文去到邊講啲乜嘢咁啦。其實第一個概念咧就係喺凱撒利亞去到咧嗰個地方叫梅拉嗰個地方啊嚇。咁啊去到梅拉嗰個地方係第一個部分。咁點解咧？因為原來咧嘅船咧，佢哋搭呢隻船咧係會轉船嘅喎嚇。咁啊唔係一隻船就咁由凱撒利亞去到意大利喎，唔係喎。原來去咗梅拉嘅地方轉船。咁跟住咧，今日嘅27章咧，最主要講咧就係由梅拉去到馬耳他嗰個地方所發生嘅事。咁當然當中咧，其實都涉及好多危險嘅嘢嘅嚇。即係船咧又慢，又逆風，又有風暴嚇。咁最後點樣飄到去嗰度咧？嗱，我哋再縮小一個圖去睇啊嚇。咁啊喺14章14節至到24節咧，佢已經有個概念咧。喺梅拉出發轉咗船之後啊，喺嗰個亞歷山大港坐一隻船直接去意大利羅馬嘅時候咧，就開始今日咧驚濤駭浪嘅一個記載啊嚇。咁喺14節至到，sorry， 到20節嗰陣時咧，佢就提到咧，即係原來喺即係因為有啲風嘅關係啊，有啲風嘅關係，於是咧就要避開啊，又去到個小島住，跟住個小島咧又飄下啦。咁啊詳細咧我唔讀俾大家聽啊。咁啊又飄到咧，哇！第二日嗰陣時開始喎嚇，由梅拉開始去到個小島，即係側邊嗰啲小島嗰陣時啊，即係經過呢個我哋叫做愛琴海嗰陣時係咪？開始有浪喎。你諗下，如果去到第18節嗰陣時，佢話第二日啊，眾人已經將貨物拋喺海裏邊。第3日連啲沙煲冷撐係咪啊？將嗰啲親手咧將船上嘅器具拋棄咗，唔知咩器具咯，即係唔知個鑊都要抌定點樣咧？呢隻船咧由亞歷山大去羅馬咧，如果睇一啲歷史資料咧，好得意。呢隻船係載咩嘅咧？載麥子喎，即係我哋有麥子團契啊，即係麥子咧就送去羅馬喎。當然呢隻係一隻貨船嚟嘅。你又會問啊，點解其實保羅之前都警告過去啊？喂，其實行呢啲船好大危險喎，好多風浪喎，可唔可以？不如我哋過埋冬先啦，唔好去住啦。
但係反而咧個百夫長係聽嗰啲水手哋話可以去照去嘅嚇，日頭好似比較好天啊，不如去啦，咁啊去。所以就發生咗咁嘅事。因為保羅本來警告過佢哋，喂，你不如唔好去住咧，遲少少啦，過埋冬先。但係佢哋堅持要去，咁於是咧就發生咗一連串嘅事。頭先我講過呢隻貨船咧，亦都可能係因為咁嘅原因，佢想運啲貨去羅馬。咁當然啦，運貨去當然係為咗錢啦，嗬。有時就係咁啊，你搭咗隻船，又唔係你話事，係咪啊？你又冇話事權，人哋要去勸都冇辦法嘅時候，就係跟咗船去，係咪啊？即係你想象下，你嗰個遊輪係咪啊？當然你會好安心嘅，上到去你就知道去嘆世界係咪啊？即係飲下食下啊嘛嚇。去邊度咧？有時都好難控制㗎嘛，係咪？我聽好似有個弟兄講係咪？有時去嗰度原來取消咗個行程，咁點啊？咁啊，下次送翻個行程俾你，話幾正嚇。唔係自己控制嘅，我出到海有時原來個船長、天氣、所有嘢都唔係自己控制。不過咧，裏邊其中一節咧就講到咧有個危險，因為咧原來連續幾日都見唔到星星，即係古代航行咧唔係。即係好似現代咁有雷達有星喎，佢哋多數係睇星嘅。如果你連星都睇唔到，方向感都冇啊，點咧？所以去到第20節咧，佢講到一件好慘嘅事啊。佢話咧原來太陽星辰多日都不顯露，又有狂風大浪吹逼，我們得救嘅指望就都絕了。如果路加醫生寫得呢一句説話嗰陣時，大家可以想像下當時嘅心情係點？係咪啊？前路睇唔清。環境咧又失去控制，個心又恐懼嗰陣時候，其實可能就係呢一個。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人生有個咁嘅得救嘅指望都絕了呢一句。我即係希望大家冇啊！即係但係有時相信有時人生咧都經過唔少呢啲咁嘅絕境，係咪？咁特別提到咧，其實喺呢啲絕境當中，甚至喺呢啲風暴當中，我哋可以做乜嘢咧？嗱當然我去探究經文嗰陣時，其實咧喺保羅嘅角度嚟睇咧，佢係做咗樣咧，即係提醒我哋成日基督徒都要做嘅嘢啊，就係警醒。但係唔係淨係佢嘅，其實原來咧你睇翻嗰啲頭先我哋讀嘅經文，其實嗰啲水手咧都好警醒嘅嘛。其實佢哋都係做緊一啲佢哋做嘅嘢。嗰啲行到去邊度咧嚇，又要探下個海有幾深啦。12丈喎，又淺啲啦。9丈喎，越嚟越淺，知道咧差唔多要到咯。咁但係記住個環境當時係好大風浪。水手做佢哋嘅工作係咪啊？測下個水深啦，判斷下個位置啦嚇。但係去到第30節咧，其實啲水手係做咩咧？其實水手知道咧可能捱唔住啊，係咪啊？都驚啊，所以水手咧想要逃出船去。將小船咧放喺個海度，假作要從船頭拋錨嘅日子。即係其實佢哋就咩啊？佢就想靜靜雞走人，驚唔驚啊？隻船啲水手靜靜雞走咗，即係每一隻大船咧都有啲小船嘅嚇，即係方便上岸啊，方便各樣嘢啦，救生啊咁樣。佢哋自己諗住靜雞雞上船，佢哋諗住拋低個呢啲船，其他啲人嗰200幾人咧自己走咗路。哇！佢哋都幾犀利啊，幾危險，幾即係我哋叫做咩啊？幾蠱惑啊，係咪啊？哇！自己就走佬，但係人哋咧咁啊，由得佢隻船啦，你死你事啊嘛。但係當時咧，保羅做咗一樣好得意嘅嘢，係咪啊？喺第31節咧，佢話保羅對百夫長同埋兵丁話：呢啲人如果唔等喺船上咧，你們必能得救。即係你哋必能得救，係咪啊？即係大家都不能得救。即係其實原來佢講帶出咗，即係喺咁危險當中，保羅都睇得出咧，即係原來都要醒目啲，係咪啊？要警醒啊！用我哋基督徒嘅啫，係咪警醒？即係知道有危險，我哋都要提早去出聲，係咪？即係唔係因為冇啦就放棄，係咪？即係其實我相信保羅當時嘅態度都係好清醒，都提醒我哋咧，即係有時我哋即係基督徒啊，無論喺知識上、喺理性上、喺靈性上，我哋都要成日警醒。特別喺呢啲咁危難、喺風風浪浪嘅日子，所以我相信大家一講警醒咧，大家都知道。好有啲經文咧，即刻 pop up 咗喺你哋嘅腦海裏邊，係咪？即係耶穌上客西馬尼園禱告嗰陣時候啊，
都提醒啲門徒係咪？你哋要警醒，做咩啊？警醒唔係淨係擘大眼望啊，係警醒禱告。咁所以呢兩個字通常連埋。我哋知道我哋警醒唔係淨係即係淨係好似肉身啊，淨係我理性上好 aware。原來我哋喺靈性上，我哋都要去警醒，免得咩入了迷惑。甚至咧，彼得咧喺佢嘅話語裏邊呢句，我哋都相信好多基督徒都成日聽嘅嘛。佢話務要謹守警醒。點解啊？因為我哋嘅仇敵魔鬼好似哮叫嘅獅子啊，周圍喺我哋四圍咧捉人啊、咆哮啊，係咪？其實就係咁樣嘅原因係需要警醒。即使話調翻轉講，我哋只要有時即係唔夠警醒係咪？即係懶散啊、輕率啊、唔諗咁多嗰陣時候咧，其實呢啲時候就係仇敵咧最容易攻擊我哋嘅呢個時候。即係大家都經歷過，即係前嗰幾年嘅疫情啊，咁疫情嗰陣時候，我相信大家都係嘅，即係都好警醒嘅，係咪啊？戴個口罩近啲傾偈都驚嘅，又唔知嗰個病毒係乜嘢嚟嘅，唔知個傳染幾大，就係聽到咧每日新聞咧好多人死啊，咁大家都心驚膽跳啊，又要去即係大家仲記得嗰啲日子啊，又要去打疫苗啊，又去做 testing 啊，中唔中啊？咳兩聲，喂，中咗我哋咁啊，好驚噶嘛，係咪啊？即係我哋即係團契去一次嗰啲聚會，幾乎搞到團滅噶嘛，好驚噶嘛，大家都嗰陣時即係我都記得有時都要出街去 grocery 買嘢係咪啊？即係有時阿師母啊 Daisy 成日都提醒我，喂，你戴翻個口罩啦，係咪啊？你知戴住口罩好唔舒服噶嘛？你戴翻個口罩啦，即係點解咧？即係警醒，有時唔係你唔驚我，原來你可能會傳染俾人㗎嘛，唔知你有冇㗎嘛？即係原來嗰個時候都係，我相信即係做基督徒有時都係有呢份咁嘅警覺啊、警醒。即係無論喺危難當中啦，或者喺未有危難當中，聖經都成日教我哋啊，我哋要警醒禱告，免得入了迷惑。第二樣嘢咧，即係喺保羅嘅呢啲危難當中咧，我哋都睇到一樣嘢咧，就係原來即係喺頭先我哋唱嘅歌係咪啊？喺風波裏邊，我哋有冇一份平安，有冇一份盼望咧？其實喺現實環境咧就好難嘅。你諗下，佢嗰個船喺嗰個小島，由嗰個小島去亞利底亞海嗰陣時漂流咧，其實聖經形容咧好危險，因為咧你都唔知一路遇風暴，漂咗幾多日咧？漂咗14日啊！即係漂咗2個禮拜，喺條海度完全都唔知，又冇星星，又冇城，係咁喺度行，漂咗14日。呢14日究竟你諗到啲乜嘢？你要做啲乜嘢？真係唔知。但係當時咧，其實呢14日裏邊咧，對於嗰班船員喺船上邊嘅人嚟講咧，我諗佢哋真係極度恐懼，連14日。眾人多日沒有吃什麼，係咪啊？咁你大家都想像得到啊！嗬，即係喺遊輪啊，梗係食到嘢啦，嗰個好定噶嘛，嗬，嗰個 buffet嗰個宴會廳應該好定好正嗬。但係如果14日係咁拋來拋去啊，你食乜嘢都大家都唔知有冇試過啦。我就試過一次同啲人去釣魚，都唔係14日啊，14分鐘已經嘔㗎啦。你拋，左拋右拋，左拋右，食乜有乜嗰種。當時我相信佢哋都係冇食過嘢，個心咧又好恐懼啊，身心都好崩潰。所以咧，保羅站喺佢哋中間咧，講嗰句説話：眾位，你們本應該聽我嘅話咧，唔離開呢個克里特，係咪啊？免得這樣損傷破壞。不過咧，保羅講嗰句咧好定心嘅話：作為基督徒，如果我哋喺即係風浪之中，能夠咁樣去安慰我哋嘅同伴、一啲朋友、一啲唔識嘅人咧，嗰句説話咧都好定心喎。佢話：我勸你哋放心，你哋嘅性命一個也不失喪，唯獨失喪這船。我唔知保羅點解會咁講啦嚇。咁後來咧，你哋會知，因為佢講翻一個經歷俾大家聽嘅嚇。佢話：因我所屬咧，所侍奉嘅神，佢嘅使者昨晚站喺我旁邊。佢話：保羅唔使驚，你必定站在凱撒面前，並且與你同船嘅人，神都賜給你。神都冇話你隻船咧冇事啊嗰樣嘢。Sorry 啊。不過咧，佢就話咧。
琴晚個使者喺我旁邊同我講咗呢句説話。如果真係神夜晚黑喺透過經文、透過祈禱咁樣同你講嗰陣時候，你會唔會講出嚟啊？會唔會呢個就係將我哋所接收到從神而嚟嘅信息，去傳遞俾人所帶出嚟嘅嗰份平安同埋祝福？所以咧，保羅咁有信心咧，企喺佢哋面前就講嗰句咁嘅説話。所以咧，你哋可以放心啊！神相信神咧點樣對我講，事情咧都會點樣成就。只要我哋必須撞喺一個島上邊啊，雖然最尾嗰句有少少驚啊，點解你隻船都會冇啦，都會撞船。但係前面嗰個保障、嗰個應許咧，似乎我哋即係喺風浪之中咧，係好希望可以得到嘅呵。神同我講咧，原來冇事喎，更加同保羅講咧，佢話你一定會站喺凱撒面前。佢雖然唔講其他嘢，佢唔會話點樣你咁樣渡過啲危險啊各樣嘢。你站得喺凱撒面前，即係話你一定會安全去到羅馬，係咪啊？咁其實呢一句説話對於保羅嚟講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應許。咁所以當時咧，保羅咧做咗幾件事嚇，做咗幾件事。我覺得咧喺基督徒，如果我哋參考呢幾件事咧，我覺得如果我哋喺危難當中可以咁樣勸人都幾好。嗱，特別咧想即係解釋下，其實保羅呢隻船咧，其實裏邊有乜嘢咧？其實乜嘢人都有，有囚犯、有船、有水手，係咪啊？甚至我相信可能有啲係搭船嗰啲，當然有啲兵丁，各樣人都有。即使其實係唔係話全部都係一間教會裏邊，全部都係信徒裏邊，我哋要互相彼此相愛啊，我哋要建立信心啊，即係唔係嗰樣嘢。其實就係一個喺俗世嘅環境裏邊，咩人都有。但係個問題就係一齊遇到危難嘅時候，保羅做咗啲乜嘢咧？除咗將神俾佢嘅應許講咗出嚟之後，佢做咗3樣嘢。第一樣嘢咧，食飯，勸人食飯啊，都幾得意啊！即係無論係咩事都好，喂，你食餐飯啦，你要飲碗粥啦，嗬。咁勸人食飯呢個時候咧，原來係好緊要。點解咧？話俾佢聽，即係有啲你知原來食都唔想食咧，就即係話連生存嘅希望都放棄咗，係咪？佢第一樣勸人食飯，第二樣咧再提醒呢個係神嘅應許。喺第34節嗰陣時，佢話：因為你哋各人連一根頭髮也不至於損壞。咁當然我查考翻係咪一根頭髮都不損壞？咁呢個當然係一個比喻嚟嘅啦，即係話你哋唔會有性命嘅危險啦嚇。咁我相信嗱喺風浪之中冇個幾條頭髮都好正常嘅。咁但係就話俾佢聽，你唔會有生命危險啊。第3個咧，去為佢哋做嘅嘢咧，呢個好經典，大家都知啊。喺聖經裏邊，保羅、彼得、耶穌做過好多次擘餅去分俾人食。擘餅背後嘅意義係咩？去敬拜、去感謝我哋嘅神。下個禮拜我哋都係聖餐主日啊！每一次擘餅嗰陣時候啊，我哋想念到耶穌基督自己捨身嘅愛嗰陣時候，我哋都去紀念佢，去感謝佢。所以保羅當時咧就做咗呢3樣嘢。所以其實我相信咧，即係我哋做一個門徒啦嚇，做耶穌基督門徒喺呢啲危難嘅當中，當眾人都好恐懼、都好怕、冇平安嗰陣時候，我哋咧會唔會就係出嚟成為別人嘅平安咧？啊，我哋會唔會就好似保羅咁喺呢個時候，我哋依然去擘餅去感謝神？去提醒神嘅應許、神嘅盼望，甚至可以話請人食餐飯，勸人食下嘢好。我記得啦，我喺即係《號角報紙》或者喺恩福，我都分享過一個新聞啊。喺大約10幾年前咧，智利有件事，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嚇？一班人一班礦工困咗喺一個700米地下做緊礦嘅時候。各樣原因冧咗，同外界通訊唔到，喺嗰度困咗69日。喺呢69日裏邊咧，你諗下裏邊可以做啲乜嘢？如果你冇指望咧，真係好難去捱呢60幾日，黑掹掹，地方又窄又潮濕，又上邊啲人唔知你死咗未，完全冇通訊。不過喺裏邊咧，其中一件事當然好感恩，裏邊有一個基督徒喺裏邊咧，每日咧定時。佢做咗一樣嘢，做咗我哋逢星期3晚都會做嘅嘢係咩啊？祈禱會。
佢哋真係喺度祈禱，每日咧有個弟兄就 lead 住佢哋係咁祈禱。其實都唔知嘅，個世界唔知會唔會知道佢，唔知幾時先救到佢。但係好消息就係真係喺69日之後咧，就慢慢一個一個被拉翻上去。所以好多關於呢個新聞嘅古仔咧，我唔多講。所以好多時候即係嗰啲人被救上嚟，第一件事佢哋識嘅咧都去感謝主、感謝神。因為佢哋知道喺危難當中咧，佢哋冇乜嘢可以依靠啊！即係就係神咧喺當中咧去拯救佢哋。最後咧，即係喺風浪之中咧，我相信咧都一定有神嘅保守，係咪啊？但係呢個保守咧，其實都即係如果睇落去一路睇個經文咧，最後嗰幾節咧，其實都幾危險啊！點解咧嚇？嗱，佢講到咧，我哋嘅船有276人係咪啊？食飽咗啦，跟住我哋頭先講過啦，嗰啲麥子本來要運去羅馬，貨船嚟噶嘛，好賣得錢噶嘛，最後都冇辦法啦，連啲貨都要抌咗落海，係咪？所以知道個情況係幾危險啊！即係啲嘢沙布蘭叉乜都抌晒啦，最後連啲貨係爭啲人未抌嘅啫嚇。咁啊，其實佢哋都想抌埋啲人㗎嚇。咁去到第39節跟住話，到咗天亮咧，佢哋唔識嗰個地方啊。不過有個海灣咧可以去到嘅，不過都係好大風浪喎。咁點咧？佢話第40節咧，佢就於是砍斷咗嗰個纜索。嗰啲氣錨在海裏，同時都鬆開咗舵繩，拉起帳篷，跟住咧順住風而行。我自己最感受最深係第40節，點解會砍斷條繩啊？拋棄咗個錨喺即係氣錨喺海裏邊，連啲錨都唔要，點解咧？即係其實係好危險嘅嗬！即係隻船點解會即係你知大家船嘅錨要嚟做咩嘅？其實就係做一個穩定嘅工作係咪？保護嘅工作啦。有錨就喺度安全啫嘛，係咪啊？我哋成日都話係咪啊？即係船你想定，你拋個錨喺度，跟住隻船就漂來漂去都漂咗某一個範圍，一條繩掕住啊嘛，係咪？但係點解喺呢個時候咧，佢要拋咗佢咧？因為知道咧，如果再掕住佢，可能唔知去到啲咩地方。我亦都相信咧，有啲呢個決定咧係唔容易。去到41節咧，佢話但遇著兩個水夾流嘅地方咧，就艘船擱淺咗，喐唔到。咁啊，但係咧，你雖然喐唔到，啲船尾咧，啲浪咧係咁衝，係咁衝，係咁衝，隻船隨時會衝散。呢個咧係我哋睇到嘅危險啊！風浪嘅危險，但唔知仲有一個危險喺後邊咧。頭先我哋有讀過第42至到44節，睇唔見嘅危險係咩咧？原來個兵丁嘅意思咧，本來係要殺晒啲囚犯。點解咧？因為佢知道靠咗岸之後就要上岸啊嘛，係咪？上岸，如果啲囚犯游下自己走咗路咁點啊？即係喺羅馬嘅律例裏邊，大家都知啊，即係仲記得嗰個喺獄中啊，當阿保羅同西拉祈禱嗰陣時係咪啊？祈禱咧，啲門啊、啲鎖開晒嗰陣時，黑掹掹個兵丁第一樣嘢要做咩？記唔記得？佢要自殺啊！點解？你走甩咗囚犯，到時咧囚犯嗰個罪咧就係個兵丁去孭㗎。你放甩咗佢嘛，你自己去孭。所以佢寧願自己死，係咪啊？當然保羅最後嗌住佢啊，唔係啊，我哋冇走到啊咁。所以今次同樣，啲兵丁知道咧，如果今次啲人游晒上岸走甩晒嗰陣時候咧，最後咧，哇！我諗呢個鑊咧，佢哋唔知孭唔孭得起，係咪啊？到時佢哋咧要受罪，所以佢諗住咧，其實裏邊咧係想殺晒啲囚犯。但係第43節咧，但係百夫長要救保羅，唔準佢哋任意而行。於是咧就吩咐一齊游上岸，最後游上岸啦。最後即係第44節最尾個結局都知，眾人都得救。所以有時呢個危險咧，你哋唔知咯。兵丁有咁嘅意圖，當然我諗佢後來先發現啦，係咪？但係有時即係我諗我哋都係嘅。有時喺睇得見嘅時候，我哋知道啦，要求神嘅保守。但係好多時候，神喺我哋睇唔見嘅時候就會出手。我唔知大家帶出一個最重要嘅即係意思咧，喺呢一度就係，或者我哋即係睇完聖經，唔係一定係讀啟示錄行傳，或者睇成其他經文咧，都成日帶出一個問題。
喺各種環境當中咧，喺各種情況當中，喺我哋人生嘅環境好，或者咧搭船遇到嘅環境好咧，其實邊個係嗰個掌權？邊個係個掌權？係嗰個環境掌權啦，係我老闆掌權啦，係在上位者係國家領袖掌權啦。點解係我哋自己掌權咧？如果我哋自己掌權，都可能好大劑嘅嗬，有時都好大鑊。我哋自己掌權，定抑話我哋背後掌權嗰個係嗰個創造天地嗰個神咧？其實喺我哋睇唔見嘅時候，係咪？喺睇唔見嘅時候，先至係我哋更加要感恩嘅時候。因為我哋知道神依然喺度掌權，係咪啊？洪水泛濫嘅時候，我哋作為一個人係好無力，抵抗唔到任何嘢。洪水泛濫嘅時候，神依然係坐著為王。即係呢個主權，我相信提醒我哋咧，即使今日弟兄姊妹可能喺你嘅困難裏邊，又或者有唔同嘅各樣嘅挑戰裏邊，我哋都好無力，甚至有啲可能係睇唔到嘅危險可能有人害我哋，可能咧有人會逼迫我哋，可能咧有啲危險咧喺我哋前面，我哋完全唔知，甚至可能事後先揾到。但我哋知道咧，神都喺當中咧係掌權。船嘅錨咧係可以斷，但我覺得咧，即係我哋心裏邊呢個錨，究竟我哋擺喺邊咧？我都幾中意咧，有時睇一啲即係基督教嘅新聞啊，特別即係有好多見證咧可以睇。喺2023年嗰陣時咧，都有一個喺摩洛哥呢個地方咧有個大地震。摩洛哥都係一個基本上都係啲即係伊斯蘭教多嘅地方。咁其實咧，原來好得意嘅，即係有好多人即使喺伊斯蘭嘅國家裏邊咧，原來有好多年青人，佢對信仰都係好認真，想去尋求一個關於即係信仰一啲答案啊，對天地、對自己嘅人生嘅意義各樣都想尋求啲答案。咁好感謝主咧，呢個世界都有 Facebook 啊！原來而家仲有人唔係 sorry 啊，係我唔用嘅，仲有好多人用 Facebook 嘅。喺 Facebook 上面咧聯絡到一啲機構，咁於是咧就即係問一啲問題啊，知道一啲基督教機構問啲問題，咁個機構咧就一路有同佢聯絡，一路有同佢聯絡直至咧即係嗰個都係叫慕道啦，都係問下咁啦。但係因為喺伊斯蘭國家就唔容易信主呢個人咧叫 Hayden。咁於是咧嗰日大地震嗰陣時咧，咁嗰啲一路同佢有聯絡嗰個基督徒嗰個機構咧就問佢你而家點啊？情況點啊？佢話情況唔係幾好啊，因為我側邊啲屋爛晒，我自己又被困住有停電啊我有啲朋友仲因此而咁樣喪生咗。但佢講咗句，因為咁樣嘅時候，我開始去睇聖經，我開始去讀經，我開始去祈禱。咁於是慢慢咧就即係大家就俾多啲資料佢啊。咁有一個危難當中，原來就係有咁嘅機會去信耶穌。即係我自己睇翻頭先都係，究竟人生嘅錨咧真係可以會斷嘅。我哋依靠嗰啲嘢，可能我哋依靠嘅係嗰間大屋，可能依靠嘅係我哋一份好穩陣嘅工作，或者喺銀行儲住嗰筆錢，係咪？人生有時我哋都係好依靠呢啲，但係當呢啲錨都被斬斷、被拋棄嗰陣時候，我哋嘅心中嘅錨有冇去好穩固？咁安穩喺邊度咧？咁當然啦，即係我自己嘅領受都係船嘅錨咧，你可以拋棄我哋平時依靠嘅嘢可以拋棄，但係心裏邊個錨咧就唔可以拋棄。咁呢個錨咧其實喺邊咧？喺希伯來書6章19至20節，佢提到咧，我哋有呢個指望，如同靈魂嘅錨，又堅固又牢靠，且通入幔內。呢個幔當然喺耶穌基督講嗰個幔子裏邊個幔。係我哋同神嘅關係，再一次入去。我哋呢個錨咧就唔係擺喺個海度，我哋心裏邊嘅錨咧一定係擺喺我哋所信嘅耶穌基督身上。以至於咧，即使我哋人生遇到唔同嘅風浪，我哋都可以喺裏邊靠穩固，唔會被隨風擺漏去吹走。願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好嘛？天父，我哋感謝你咧，讓即係保羅嘅經歷，喺使徒行傳嘅經歷。都提醒我哋，主啊，你係我哋即係靈魂深處好穩固嗰個錨。
我哋願意咧真係倚靠你。環境風浪有時會令我哋驚，但係佢唔打倒我哋，因為我哋知道主啊，我哋嘅主權就喺你手上，你係愛我哋嘅主。求主你祝福你嘅話語，透過保羅嘅經歷，去話俾我哋聽，將我哋去倚靠你。你更加喺每一天係嗰位保守我哋嘅神。我哋多謝你，奉耶穌嘅名字禱告，阿門。多謝戴牧師俾我哋咁好嘅提醒嚇，我哋真係要學習好似保羅咁對神嗰種嘅把握嚇，信心喺度特別歡迎嘅弟兄姊妹今日可以同我哋一齊嚟到去敬拜我哋嘅神。我想知道有冇第一次嚟我哋當中嘅？請你舉起手。哦，有一位，我哋歡迎你。盼望你以後都可以繼續嚟到同我哋一齊敬拜神嚇。咁我有幾樣嘅報告，咁大家都可能好熟悉㗎啦。呢個報告都可能聽過睇過好多次嚇。呢個本地宣教同埋一個短宣嘅機會嚟到去服侍。我特別喺度提出咧，就係喺8月份咧，佢哋嗰個退休會咧，仍然係需要嚟到義工嘅，就係中文翻譯。咁請特別為呢件事你有禱告，亦都係打開自己個嗰個心門，讓到如果有機會嘅時候可以參與呢一個嘅服侍。頌恩團契今日有聚會，請頌恩嘅團友嚟到留意。恩福之家聽日有呢個恩福之家，地點咧就係喺呢個培德中心3樓，時間就係10點半。我哋聽日有特別講員宋傳道喺我哋當中喺個講道。咁請繼續嚟到帶啲微信嘅朋友嚟到去參加呢一個嘅恩福之家嘅呢個聚會。嚟緊呢個少年營咧就快開始啦，喺8月。咁咧登記咧就係5月1號到7月15號。不過我聽講咧如果你係要帶小朋友去參加呢個少年營咧，就早啲參加報名，因為咧係唔會咁長時間㗎啦。可能前1個禮拜去開始之後咧，就已經係滿咗嗰個額㗎啦。咁所以咧就請為呢件事你好祈禱，亦都係留意呢樣嘢。粵語堂午餐下個禮拜我哋有呢個午餐預備，每位係6蚊，咁唔需要報名嘅。請弟兄姊妹都亦用呢個機會嚟到去同其他嘅弟兄姊妹可以有機會嚟到有呢個交通嘅時間。我哋多謝你呢個我而家係將呢個祝福嘅時間交俾譚牧師。好，請弟兄姊妹起立咧，我哋領受神嘅祝福。願創造天地嘅主咧，經常去提醒我哋，主啊，你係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別無所靠，唯有你係我哋嘅拯救。我哋嘅感謝你自己嘅愛，感謝你嘅話語，常常圍繞眾弟兄姊妹。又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保守，常與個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好，各位請坐，我哋聚會嚟到呢度，各位可以交通跟住默禱散會。